大家好，我係 Michael 楊迪森，歡迎翻嚟 Michael 楊迪森旅遊頻道。近排咧就多咗人問 Michael 啊，我好想出去，但係又唔想搭飛機，有乜嘢建議？咁其實呢個問題咧都幾難答下嘅。不過你放心，而家大部分嘅航空公司咧，將佢呢個航班上面嘅抽風系統啦 upgrade 到去到醫院嘅 ICU 嘅級別嘅。咁搭一啲嘅 regular 嘅航空公司咧，其實你都唔需要太擔心。如果喺短期內咧，航空公司咧相信咧個訂位情況咧就未必去到早期嘅所謂嘅全面滿座啦。咁基本上航空公司咧應該有足夠空間咧，就將啲位咧分隔離坐嘅。咁另外咧，如果你係 budget 多咗咧，咁其實你可以考慮咧去包一個私人飛機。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咧包私人飛機嘅小知識啦，等你預早有個準備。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嘅頻道嘅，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咁包機有乜嘢好處咧？咁我哋先分開兩部分。第一部分咧就由香港出發。咁由香港出發咧，我只需30分鐘前咧去到香港嘅商用航空中心去 Check-in。咁你有獨立嘅貴賓室啦，同埋獨立嘅海關清關。咁你就可以免卻咗好多人流聚集嘅地方噶啦。咁除此之外咧，你仲可以 tailor make 你呢一個飛機餐，譬如你可能想食個法國餐，或者你想食懷石料理，其實航空公司或者旅行社咧都可以預早同你安排嘅。你仲可以帶你嘅寵物登機啦，咁你可以舒舒服服同你嘅寵物去到目的地。不過記得咧預早咧同當地嘅領事館咧申請呢個帶寵物入境嘅文件。喺目的地方面有咩好處啦？譬如你可以選擇你自己嘅降落嘅機場同城市啦，咁譬如你可以揀一個近市區嘅機場啦，或者本身去嗰個目的地咧係冇直機由香港出發嘅，譬如去日本嘅白馬啦，咁或者去到東南亞嘅不丹嘅帕羅啦，或者西澳嘅 Exmouth 啦，法國嘅尼斯啦，或者北非嘅 Marrakech 啦。講入正題啦，包機嘅價錢係咪真係超離地咧？其實坊間有好多個平台咧，都有一啲大約價錢提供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同一個目的地同一個日子咧，個價錢可能相差成60-70%嘅。咁點解會咁樣咧？包機嘅價錢咧，其實好視乎個供應量啦，同埋機嘅型號嘅。甚至乎你會發覺一啲嘅網站咧，個價錢咧唔知點解特別平嘅，因為隱形咗一啲部分嘅收費嘅。咁譬如 parking 啊、landing 啊、take off 啊、機場嘅 admin fee 啊，或者係一啲叫做航道費用等等嘅林林總總嘅雜費啦，就未必包埋落去嘅。聽落去都好煩，其實你可以揾一個專營嘅旅行社咧，幫你安排呢個包機啦，咁順便幫你安排埋酒店行程安排，咁你就會省卻咗好多煩惱噶啦。咁不如我哋講一講啲目的地啦，咁等你哋有個大約個 idea， 其實包一個飛機係幾多錢呢？有咩飛機我可以選擇呢？譬如飛去馬爾代夫啦，咁你當你坐一個Bombardier嘅高保6000啦，咁坐到14個人，平均一個人大約都係9萬至10萬蚊來回㗎啦。咁差不多你買一張頭等機票去歐洲，差不多價錢啫。咁如果你話去馬爾代夫咧，其實你可以選擇唔同機場去 landing 嘅。馬爾代夫咧而家有4個國際機場嘅，咁你可以選擇其中一個啦。咁視乎你入住嘅酒店咧係近邊個機場。咁其中2間嘅奢華酒店咧，我都可以recommend你嘅。譬如 Showbon 白馬啦，呢個係 LVMH 旗下嘅5星級嘅度假村啦。另一間係 Sunnyford Jenny 啦。咁呢間酒店咧係一間其中一間最 luxury 嘅酒店喺馬爾代夫，最多人識嘅就係佢有個私人嘅上滑梯。譬如去一個中長線嘅目的地啦，西澳嘅 Exmouth 啦，我哋由香港出發，平時就冇直機嘅，咁而家你哋就可以直接飛過去，途中咧你唔需要係停低加油嘅，咁大約平均一個人12萬蚊度啦，咁都係坐緊呢個高保6000嚟計嘅。長線嘅目的地我哋假設係法國嘅尼斯啦，你用高保嘅6000啦，咁你預計可能中間要一個地方咧去加油，咁大約價錢咧差不多15萬蚊度一個人，咁你睇一睇個價錢12萬、15萬去中長線或者長線都買唔到一張頭等機票去呢個，其實價錢都幾合理嘅。不如我哋講講香港而家市場上最受歡迎嘅私人飛機，同埋世界上最豪華最快嘅私人嘅中型飛機。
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嘅，記得留言、讚好、訂閱、分享，撳埋個啷啷，等我哋有新片嘅時再通知你。下集見。